嗱，有人話夫妻咧係世界上最難捉摸嘅關係，至親至疏夫妻，好嘅時候琴瑟和鳴，舉案齊眉；咁衰嘅時候咧，惡語相向，拳打腳踢，拔刀相向。有人話夫妻咧就係冤家嚟嘅，唔係冤家唔聚頭。嗱，喺揭陽，我哋見到咗咁一對冤家。如果真係有前世啊，咁樣佢哋嘅前世必定係結怨非常之深啊，係嚟折磨對方並且嚟還債嘅。咁究竟呢個係咩回事呢？嗱，事情仲要從2015年10月初揭陽榕城區新興派出所接到嘅一個諮詢電話講起。一個女的打電話過來，就說她丈夫早上在家裏死了。電話嗰邊自我介紹叫林英，係新興派出所轄區內嘅居民，已經喺呢度住咗20幾年啦。她說她丈夫昨晚10點多的時候出去喝酒，然後不知道什麼時候回來，早上這個女的起床的時候就發現她倒在這個客廳上，而且還有血。然後這個女的說，她就已經叫那醫院來叫醫院的車過來把人抬走，後來就證實她死了。喺電話裏邊，林英一再強調，老公陳立係自己飲酒開車跌死嘅。打呢個電話並唔係報警，只係想諮詢一下。他打電話給我們的意思就是要準備去這個屍體要去火化，需要派出所開張那個死亡的證明。當時我就感覺到有點蹊蹺，因為他昨晚喝酒這樣撞死了，那怎麼還會爬到家裏去？啊，到家裏然後還流有血。原來林英住榕城老市區一棟冇電梯嘅居民樓6樓，一個飲咗酒又跌到足以致死嘅人，咁佢又點樣爬上6樓嘅呢？能夠爬上6樓啊，佢又點解唔直接去醫院求醫呢？而係返屋企等死呢？仲有就係林英作為一個女人，一早起床睇見老公死喺客廳旁邊，仲有一灘血添。唔單止冇馬上報警，而係直接打電話去殯儀館嚟將屍體拉走。呢個太有啦！而且佢又憑咩咁肯定老公就係飲酒開車跌死嘅呢？身近喪夫，林英又點解會呢？太多個疑點啦！民警決定一報警。看到他樓下的這死者的摩托車，確實是有點那個摔倒的感覺，鏡子斷了，前的那個轉向燈摔斷了。從摩托車嘅損壞嚟睇啊，確實係發生咗車禍，但係呢個係唔係致命嘅車禍呢？損壞程度不是特別重。如果是確實是的話，那確實是要碰擦比較大，摩擦比較大，那個其他方面又沒有這方面的痕跡。他走的那個樓道呢，去看到的是，就發現這個樓道沒有那個血跡，就是如果正常一個人受那麼重的傷的話，他走那個樓梯多多少少都會留下一些血跡在那邊。民警分析呢個好有可能係一個蓄謀已久嘅謀殺案。如果淨係憑而家所掌握嘅疑點，一嚟不足以令到兇手認罪，二嚟仲可能打草驚蛇添，促使兇手進一步毀滅證據。面對咁樣嘅案件，必須要掌握更多實質性嘅證據，先至能夠一擊即中。而最直接嘅證據，應該就從死者身上獲取。我們第一眼看這個屍體的時候，人躺在太平間了，然後我看到他的這個屍表，這個頭面部這個損傷情況，一看不得了了，他這個有整個面部20幾處的那個挫裂創口，然後我呢細看他的後枕部，啊那個顳部一摸，還有一個那個顱骨都已經是那個裂開了，然後後枕部那個挫裂創也是相當的多。我們再看他的這個前胸、頸部，
跟那个后背有大面积的那个表皮剥夺跟那个擦痕，还有他的双臂它有一个皮下出血，相当的大，面积从这个肘部一直到这个手背这边，肘部到手背全都是皮下出血。单从上面这些损伤的情况，我就心里就想，单从一个交通事故，一個騎摩托車摔傷，絕對不可能形成這個樣子。初步屍檢，法醫亦提出疑問：死者唔似係交通意外死亡，更似係同人有過激烈嘅打鬥致死。然後反過來我就問這個家屬：你這個老公摔成這個樣子，他是怎麼回家的呢？他說他自己走回家，走到了客廳。面對法醫嘅質疑，林英冇咗一開始嘅淡定，但係就仍然堅稱陳南係開摩托車跌死嘅。那時候他當時的情況是怎麼樣呢？當時的情況，他說他身上衣服沾有點血，就是摔傷，他自己說是摔傷沾有點血。我說這一點就完全跟我們所看到的完全不相符合，因為創口這麼多，身上的衣服不可能就這麼一點血。然後我重新再問他，那他進來的時候，你利刃上有沒有流血？門口上有沒有流血？他說他都沒有。喺民警嘅一再追問下，林英嘅表現越來越唔自然，呢個亦堅定咗民警一開始嘅疑慮。陳南嘅死並唔係交通意外咁簡單，而且好有可能同老婆林英有好大嘅關係。交通意外它有一個很明顯的特點，就是我們體表突出的地方會有擦傷，明顯的碰擦傷，但它這個損傷完全不符合這個交通規則、交通損傷這個特點。喺初步屍檢同盤問之後，法醫建議將屍體冷藏留待進一步檢查，將林英扣留繼續審問，並且決定進入林英屋企進一步搜證。桌角啊、椅角啊這些牆角這個地方，我們細看有很多這個噴濺狀的那個血跡，大面積，整個客廳包括茶几。這個地磚上面這個大概有50公分左右的那個牆，都是那個噴濺狀的血跡。然後我們去看看他的廁所，它這個廁所門框那裡也有這個擦拭痕的血跡。那我們就第一反應說，這應該就是一個作案的那個第一現場，人是在這裡被殺的。死者陳南係喺屋企被殺嘅。林英案發之後，唔單止唔報警，甚至仲刻意隱瞞，甚至阻撓警方檢查屍體。好明顯，林英即使唔係兇手，亦推脫唔到共犯嘅嫌疑。咁樣，林英又係唔係兇手呢？陳南係一個年屆50嘅精壯中年男人，以林英一介女流嘅身手，只怕憑佢一個人係好難殺死陳南嘅。咁樣當晚，除咗林英之外，仲有邊個喺兇案現場呢？正好那個是他家裡呢有一個監控，現在我們就去拿這個監控去看，但是呢一些數據呢是有一些人為損壞的那個痕跡的。通過修復，警方提取咗監控攝像頭裏邊嘅錄像，從監控錄像可以睇到。2015年10月1號晚上10點半，死者陳南返屋企。雖然行路唔係咁平穩，開鎖亦唔係咁利索，上身有啲微搖晃，但並唔似出咗交通意外，反而更似係飲醉咗酒。陳南自己攞鎖匙開門，打唔開門就撳門鈴等開門。成個過程裏邊睇唔出佢有一啲受咗重傷嘅痛苦感覺。陳南撳完門鈴之後，過咗一陣，有人就開咗門啦。從身形嚟判斷，開門嘅人應該係林英。過咗1個半鐘頭，差唔多12點嘅時候，林英開門，探咗個頭出嚟，向外張望咗一下，隨即就關住咗門。又過咗半個鐘頭，亦就係12點半嘅時候，林英又打開咗門。呢一次，佢唔單止喺門口裏邊向外張望，仲行到樓梯口停留咗一陣，然之後又翻到屋裏邊。好明顯係喺度等咩人咁。
一直到凌晨1點17分，林英再次開到門。過咗陣，一個陌生嘅男人就出現喺林英嘅屋企門口。不過佢似乎有一啲猶豫，並冇馬上行入屋裏邊。1個鐘頭之後，陌生男人離開，一直到中午12點20分，林英攞住2大袋嘢離開咗屋企。而呢個期間冇第4個人出入過林英屋企。1個鐘頭之後，林英返屋企，隨後有4個男人亦進入到林英屋企。按照林英所講啊，呢4個人應該就係醫院太平間嘅工作人員。之後呢4個男人合力抬出咗由白布包裹住嘅已經死亡咗嘅陳南。臨落樓梯戴住一次性手套嘅林英仲追咗上嚟，搞咗一下包裹住陳南嘅白布，神情非常之冷漠，動作非常淡定。睇完成個監控錄像之後啊，幾乎都冇乜懸念啦。兇手就係同死者陳南同在一屋嘅林英，同埋嗰個深夜造訪嘅陌生男人。隨後，林英公認啊，深夜造訪嘅陌生男人叫做林木，係佢一個老鄉嚟嘅。10月1號就係佢哋2個人夾粉將陳南嘅。當警方揾到林木嘅時候，林木呢正喺度捽緊洋酒。睇到民警啊，林木就好尷尬啦，就指咗下面同埋肋骨上嘅傷，話啊呢啲都係陳南打嘅，佢係我同林英殺嘅。不過林木亦就話啦，佢同陳南無冤無仇，咁樣佢點解要殺陳南呢？而林英係陳南嘅老婆，2個人啊生有一對龍鳳胎，今年9歲，咁佢又點解要對老公落咁嘅毒手呢？林木喺呢對冤家之間又扮演住一個點樣嘅角色呢？喺看守所，林英已經冇咗一開始面對民警時候嘅慌亂啦。林英交代話，佢同陳南之所以行到今日呢個地步，都係陳南逼嘅。收煞啊！佢驚死啊！伊個食咩食酒少，佢就遐大人聽起含鬼驚怪啊，攏叫伊驚到啊！遐今早毋驚到，攏整個攏無有去啊！迄話是個七八日來真是到慘到真是有冤無處生啦！人就兩個人這個你在甲伊理了，做其他上怪要拍要整啊，就會驚。迄徛在入來，就個手指大細，攏驚手指厝邊啊，攏驚倒啊慘死！啊，就兩個呐，佮都有伊命來，若當這真命無伊命，甲無那個正的，伊若伊個命生，迄話想你也是有命。原來同陳南結婚已經係林英嘅第3段婚姻啦。林英話：佢活咗50歲，只能夠用坎坷嚟形容。經過2次失敗婚姻之後，遇到咗陳南，本來以為會過上好日子，冇諗到卻係引狼入室，日子一天比一天難捱，甚至離婚之後亦冇辦法脫離陳南嘅魔掌。那離婚啊，離婚是古時啊，喺度嗱，伊咁樣就食酒做，就拉累頭，只累頭咩拍冷拍裡面，食酒做就累頭，只累頭，人攞架拖出嚟拍。人攏家拖出來就成，就唔係攏跟啊10整件紙幣，跟無幣跟就叫啊。林木同陳南從來都未有過交集，只係有一次碰面係喺林英屋企，但係嗰次陳南一見到佢就橫眉豎眼，破口大罵。咩話嗱？你顧老頭啊啊！我顧老頭啊都冇去聽到嘅，你咪話顧老頭啊，我係咪佢點解你係顧老頭啊？我你唔係顧老頭。你話咪話顧老頭，你唔係顧老頭啊？原來小賭豆話。陳南揚言要殺死林木嘅説話，令到林木一直耿耿於懷。不過之後2個人亦冇再碰過面，亦就相安無事啦。直到2015年10月1號半夜，林木接到咗林英嘅電話。我就12點啩，喊咪，依拍咗佢話嗱，佢就做跪嚟，嗱不過佢話。我嘅車嘅一條累頭嘅教佢拍，佢話我12點執隻櫃佢，一打依度打，依度櫃嚟同佢做你妹，佢同啦，我嗌做你妹嘅妹，同嗌做你派做妹。林木話：接咗林英嘅電話之後，佢亦好猶豫，覺得去反而增加咗矛盾，唔去呢又擔心林英嘅安危。
思慮再三，佢先至過去嘅。我就一定喊三條做埋一切後邊啊，然後來小我來小我嗱，驚咩做咧？挨嚟嗰啲做掉。我就天啊，個笑喺度啦，遐啲唔家事都唔裝正，就來裝正啦嘛，為是一見喏，那麼來拍手。就是一定要拍到啦，就講太自由佢啦，就可能唔會啦。我就用金剛拍就拍有一隻搏命，有經啲七十回，哇，重攬百人上面。林木話：唔理將來要承擔咩後果，佢做好咗心理準備。唯一放心唔落嘅就係屋企嘅媽媽。上往時而家話是個樓啊，成日俾佢90杯，佢都拉幫人頂罪。就你乜？林英喺警方將佢送入看守所之前，檢查出患有肺癌晚期。醫生預測林英只係剩低3個月到半年時間啦。之後，林英申請取保候審。我哋曾經聯繫林英，希望能夠同佢見個面，但係佢拒絕咗。佢話直到而家，佢先至感受到生活嘅美好。佢只係想喺最後嘅日子裏邊，好好咁陪伴住佢嘅一對仔女，唔想令到細路仔嘅回憶裏邊只有媽媽受盡欺凌嘅回憶，希望能夠俾細路仔留低一啲美好嘅回憶。林英嘅一番話真係令到我心裏邊五味雜陳。林英伙同他人殺死自己嘅前夫，雖然罪不可赦，但其情可憫。暴力令到本來應該充滿愛嘅家庭變成咗地獄，變成滋生暴力嘅溫床，更加令到林英從一個家暴嘅受害者演變成施暴者。連續2日，我哋講述咗2單因為家庭暴力引發嘅悲劇。家庭暴力對家庭以及社會嘅危害不容忽視。反家庭暴力法嘅頒布同實施，從國家層面、從法律層面，明確咗家庭暴力唔係個人私事，而係社會公害；唔係一般嘅家庭糾紛，而係違法犯罪。而對我哋每個人嚟講，需要嘅係摒棄自掃門前雪嘅陳舊觀念。發現左鄰右里有家庭暴力發生嘅時候，能夠主動向當地居委會或者派出所報告，共同抵制家庭暴力，將佢嘅危害扼殺喺萌芽狀態。好啦，觀眾朋友，呢期犯罪中就到呢度結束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期同一時間我哋不見不散，再見。